喺火炭站有兩個盤你一定要識。第一個咧就係我身後邊呢個星海提案啦，2023年嘅新樓嚟嘅，1335伙。第二個就係呢一邊，都係地鐵站盤御龍山，咁就舊少少，08年嘅樓，信和發展有10座，差唔多嘅伙數1375伙。嗱，你而家見到有地鐵經過，呢度就係火炭站啦。咁呢兩個樓盤咧係都屬於大型啦，都係1300伙左右。咁如果你而家見到呢一個係御龍山啦，御龍山咧係主打2房到5房，係冇細單位嘅，即係冇嗰啲開放式1房。咁而呢一邊咧戶型就更加多元化啲啦。咁佢戶型由開放式就去到4房，同埋特色單位佢都係有嘅。但係今日我哋帶你睇嘅咧就睇大單位，睇呢一個星海提案咧，睇一間5000萬嘅。5000萬嘅就特色2000尺嘅，2001尺。咁而呢一邊咧都睇間大單位，但係唔係最大嗰間。咁呢一度最大咧係去到3062尺，但係我哋咧今次就睇御龍山睇一間1409尺嘅一個4房單位。今次兩個屋苑都係睇4房單位。跟住我哋睇翻正門啦，而家你見到呢一邊咧先係正門嚟嘅，呢一個係星海提案嘅正門。咁你見到佢係有自帶商場，咁而屋苑嘅話咧係先上平台嘅。咁我亦都帶你同一時間睇一睇另外一個屋苑，即係而家你見到我身後嗰個屋苑咧，呢一邊咧亦都係佢嘅正門，亦都係星海提案嘅近地鐵站嘅其中一個入口啦。呢個入口就最近啦，火炭站應該係 D 出口嚟嘅，我冇睇錯嘅話，不過有啲遠，應該係 D 出口嚟嘅。咁就呢度行過去大概1分鐘，其實快過你住喺地鐵站正上過，因為正上過又經商場又成日搭地鐵啦，仲慢。呢一度咧真係出口喺呢個位，地鐵站喺呢個位好快好方便，地鐵盤嚟嘅。咁我哋上去睇呢一間4房5000萬嘅單位。商場就有2層嘅，下邊呢一層咧你見到開咗瑞幸啦，即係上面有麥當勞啊、三哥啊嗰啲，有啲補習社247。咁上面咧先係屋苑嘅，正門喺呢度入，亦都可以喺商場入。呢一邊咧就御龍山啦，咁御龍山下邊亦都有商鋪嘅，就唔係商場，有商鋪，亦都係上平台先再翻屋企嘅磚頭塔。呢度大堂啦，咁出咗嚟平台，你可以睇一睇平台花園先嘅。呢一邊咧就座數4座嘅啫，1座、2座、3座、5座就冇4座，即係總數係4座，但係冇4。不過因為佢有大戶型有小戶型，所以佢個總數都會達到1300伙。而御龍山嗰邊咧有10座，但係佢冇細單位，咁所以咧總數同佢差唔多。嗱，你而家睇下平台花園，感受一下。呢一度仲有小朋友玩嘅地方，對面咧就有個球場。好多人誤會係咪屋苑設施，其實唔係嘅，係一個Band 1嘅小學蕭漢森嚟嘅。咁而屋苑裏面咧，亦都有好多小朋友玩嘅地方，室內室外都有嘅。而家因為冇落雨啊，又冇太陽咧，好多小朋友喺呢個草叢度玩緊。咁佢亦都有室內嘅泳池啦、室內健身室啦、室內嘅多用途嘅球場啦，好多嘢玩嘅。因為新樓咧先可以做到會所設施有咁齊全。我轉頭影到我都影一影俾大家睇啦。嗱，而家喺我個畫面中間嗰個咧就係御龍山，轉頭會睇嘅。咁當然，因為我哋今次睇大單位啦，細單位我就唔特別推薦啦。咁帶大家睇一睇豪宅。我哋今次睇呢個係複式嘅單位嚟嘅，呢個4房2001尺咧，你可以當佢係空中別墅。舊屋苑咧好多都唔俾養寵物嘅，新屋苑大多數咧9成9都係可以養寵物。你有埋夏天就到啦，到時候可以用埋呢個室外泳池。由呢度可以見到呢度部分嘅會所設施嘅，因為會所咧就要有住戶證先可以入到去，咁所以你見到下邊嗰啲位咧就係會所設施嚟嘅，就唔止咁少嘅，喺呢一邊都仲有。嗱，喺呢邊見到呢2層咧都係會所設施嚟嘅，唔知你咁樣睇。今次睇嘅單位就係5座。而家我哋睇呢一間咧係連天台嘅複式單位嚟嘅，咁亦屬於呢度嘅特色戶，2001尺。咁而家業主就叫價係5000萬嘅，一齊嚟睇一睇呢一間屋啦。咁你首先會見到佢係非常之多嘅採光啦。咁喺景觀方面咧係非常之優勝嘅，因為景觀方面咧呢度係既望到山啦，亦都望到河。呢個咧就係喺屋內見到嘅河景單位啦。咁呢一邊咧就山景啦。
我哋又睇一睇間屋裡面嘅客飯廳呢一層先。而家我喺6點鐘呢個時間過嚟睇，佢依然係非常之光猛，因為採光好夠。呢一邊咧，佢係做咗有個吧台喺呢一度嘅，你可以當呢一個咧係西廚啦，或者係輕食區咁樣啦。裡面咧就係一個緊廚嚟嘅。呢個廚房你見到啦，頭先有2個入口嘅，呢度係其中一個啦。呢一邊咧係通住頭先我哋喺輕食區入嚟，即係2個入口都可以入到嚟，有2個門嘅。廚房嚟講，其實喺豪宅佢唔屬於特別大，咁但係因為佢係一個特色單位啦，佢特色在佢喺地鐵站有靚景，又唔驚俾蚊咬。呢啲我哋叫空中別墅啦，住別墅最驚係嗰啲蛇蟲鼠蟻，但係呢一種咧又方便。景觀又靚，亦都唔會有啲蛇蟲鼠蟻嘅問題。廚房係細少少啦，但係唔係扣分點嚟嘅。我哋再向上睇下，喺呢個位出翻去都得嘅。嗱，呢度就內置樓梯上去，冇 lift， 但係唔緊要，因為咧點解咁講？係因為你5、4、1樓都可以撳 lift 㗎。跟住呢一層咧，仲有個浴室。呢一層咧就仲有個洗手間，呢個洗手間係半廁嚟嘅啫，就唔包沖涼嘅。呢一間咧係套房，入邊做浴缸啦，望山景嘅。即係如果你話我老人家唔想喺出邊搭 lift， 咁就住呢一層啦。呢一層呢個長輩房，居高臨下，因為係特色單位嚟嘅，所以咧非常靚。跟住我哋就上去樓上睇下啦。咁跟住我一齊上去樓上睇埋啲其他睡房區啦。我都係嗰句啦，如果你唔想行樓梯咧，就要出翻去屋企出邊咧搭 lift 上嚟噶啦。咁呢一度咧就係上層啦，有個家庭廳先啦。跟住咧就有睡房，佢仲有天台嘅。呢度上去就天台，我哋睇咗呢度啲房先。睡房區啦，呢一層有個家庭廳，跟住會有啲睡房嘅。我覺得由呢個角度影會好啲。嗱，呢度1間房、2間房、3間房，咁呢係一個4房單位嚟嘅。由最入邊呢一間開始睇啦。呢一間咧係一間套房啦，當然呢個門咧就係我頭先講嘅，你可以由5、4、1樓上嚟。就到咗呢一間房，望靚河景嘅。由河景再望翻轉嚟，呢度出翻去咧就係51樓嚟。51樓呢一度咧，你可以係呢一度咧就係佢個浴室啦。呢一間係主人浴室，呢一間房咧係適合留俾屋企最夜翻屋企嗰個人，咁就可以唔經屋企大門，自己喺呢一邊入嚟。總之係工作繁忙少少嘅喺呢度翻嚟咧，係唔會影響到其他人瞓覺嘅。喺呢間房出咗嚟之後咧，其實呢個位咧有個櫃嘅，咁呢個係一個儲物櫃嚟嘅啫。個房門出邊係有個櫃嘅儲物櫃，個房門側邊咧就係客廁啦。因為呢度咧就唔係間間都係套房，所以呢一間咧就係有間客廁喺呢一度嘅。呢一間係客廁啦。呢一間咧就係望靚河景，不過咧呢一間就唔係套房嚟嘅，所以要用出邊嗰個客廁啦。跟住出翻嚟對面咧，仲有一間嘅。對面呢一間咧都係套房，不過呢一邊咧個景觀就冇咁靚啦。跟住又嚟到另外一間啦，呢間都係套房嚟嘅，咁就4房3間套房。每一間套房咧，佢都係浴缸配備咗俾你嘅，咁啊有窗有浴缸，光廁嚟嘅。呢一間睡房咧就係唯一一間望唔到河景噶啦。呢一間睡房咧就同樓下嗰間套房好似嘅。咁都係望唔到河景嘅單位啦，因為呢一邊咧就以山景為主嘅。最後當然要上去睇係咪有天台啦。天台一出嚟已經見到個集箍池先嘅，按摩浴缸、按摩池，跟住可以見到成個沙田嘅市景，因為呢一度你最高噶啦。呢啲咧都係你入契嘅位置嚟嘅，個河景喺呢一度望更加清晰啦。呢個咧就係可以望到靚河景同埋係沙田市景嘅天台啦。呢個天台係屬於你私家嘅。呢一邊咧係大嗰 part， 細嗰 part 咧就喺側邊咧係一個
按摩池。一開門咧就會先見到個按摩池啦，呢一度有個Jacuzzi按摩池，望住山景嘅。另外一邊咧就係更大嘅私人空間，你嘅私人天台啦。爭啲漏咗個重點啊，因為仲有個工人房係喺下邊呢一層，就唔記得再影添。頭先冇喺大門口影。嗱，呢一度就係工人房，工人房都係光廁嚟㗎。呢度就大堂入口，我哋就睇呢一個大平層單位，1409尺，2495。呢一種有另一種住法啦，1409尺，同頭先比大家都係4房，但係而家嘅價錢咧就斬半，頭先就5000萬，而家2500萬都唔使，都係望住河景啦。呢度仲可以望到好靚個馬。跟住同大家一齊參觀呢一間屋啦，你見到啦，客瞓廳非常之闊落㗎，甚至係比起頭先睇嗰間5000萬更加闊落。但係因為呢度係大平層，冇咗走廊位，即係冇咗啲閘位啦，冇偷你嘅地方嘅，咁所以咧非常之闊落。無論呢度邊一，你睇下，哇，好好住咯，邊邊睇過嚟都係好住。但係留意翻個樓齡咧就舊少少嘅，因為個樓齡咧呢一度就08年，廚房都大啲啊呢一度。正正經經嘅4房單位，廚房係舊少少啫，但係個積真係好用。裡面咧就工人房，嗱呢度就工人房、工人廁啦，咁就同我哋平時睇開啲大單位非常相似㗎啦。跟住我哋快隨帶你睇埋呢間屋，因為呢一個4房咧就間隔方正啦，所以咧要睇晒就好快嘅啫。咁而家開始天黑啦，頭先我睇嗰間嘅時候6點，而家嚟到呢度咧6點幾啦，個天咧準備黑，咁所以間屋入邊嘅採光咧就冇咁充足啦，因為呢一邊咧佢就冇咁多窗，而嗰邊咧就幾乎係4面環窗。咁呢一度就係浴缸啦，咁同埋就做唔到咁多套房啦。頭先你見到啦，第一間房。跟住第二間房就呢兩間都係唔係套房啦，普通房啦。跟住呢一邊咧就有第3間，呢一間咧就套房啦。嗱，呢一間套房我哋由呢度睇啦，咁見到嗰度仲有個門，你見到啦，套房嚟嘅。景觀方面呢度就望翻頭先個屋苑。嗱，呢一間咧係做浴缸啦，不過呢度亦都做唔到有窗啦。跟住睇主人房啦。咁但係呢一隻積咧係可能我都比較老派，我都中意呢啲方正啲啲積好用啲。咁同埋個價錢平咗啊嘛，08年樓又唔係特別老係咪？嗱，主人房非常闊落啦，同埋因為係舊積咧，佢係有呢一個窗台嘅，窗台就送嘅。咁後面咧就可以望住馬場景。但係有人話望馬場咧，就喺風水上有啲講法嘅，唔係話唔好，睇下望邊個咁解嘅啫。呢度就主人房啦，主人房個浴室咧就會有呢一個窗啦，就光廁。咁啊對比埋頭先嗰間，你又會點樣揀咧？記得點讚關注哦！